亞當夏娃偷食禁果。喺好耐好耐以前，天父創造咗一個好靚好靚嘅花園，叫做伊甸園。呢度周圍都係鮮花同埋甜美嘅果實，仲有好多可愛嘅小動物。亞當同夏娃就住喺呢個樂園入面，每日都好開心咁打理花園，同小動物玩。天父對亞當同夏娃非常好，佢話：花園入面所有樹上嘅果實，你哋都可以隨便食，但係唯獨是嗰棵分別善惡樹上面嘅果實，你哋絕對唔可以食，因為你哋食咗嗰日就一定會死。亞當同夏娃都點點頭，記住咗天父嘅說話。有一日，花園入面最狡猾嘅動物蛇，悄悄咁爬到夏娃身邊。蛇用好溫柔但又充滿誘惑嘅聲音問：天父真係話過，唔准你哋食花園入面任何樹上嘅果實咩？夏娃回答話：唔係啊，係唯獨是中間嗰棵樹嘅果實唔食得，連摸都唔摸得，費事死啊！蛇聽完之後就笑笑口話：你哋一定唔會死㗎。天父之所以唔俾你哋食，係因為佢知道你哋食咗之後，對眼就會變得明亮，好似佢咁樣識得分辨善惡。夏娃望住嗰啲果實，覺得佢哋又靚又好味，仲可以令人有智慧添。夏娃終於忍唔住，伸手摘咗一個果實，大大啖咁咬落去。哇，真係好甜啊！跟住佢又攞咗一啲俾亞當。亞當見夏娃食咗都冇事，於是亦都接過嚟食咗。點知食完之後，佢哋對眼真係開咗，佢哋突然發現自己竟然係冇着衫㗎，於是覺得好怕羞，即刻去揾咗啲無花果樹嘅葉，將佢哋編織埋一齊，當做裙嚟遮住身體。到咗傍晚，天父喺花園入面散步，亞當同夏娃聽到天父嘅腳步聲，佢哋好驚，因為佢哋知道自己做錯咗事。於是即刻匿埋喺密密麻麻嘅樹林入面，唔敢見人。天父大聲呼喚：亞當，你喺邊度啊？亞當震晒咁答：我聽到你嘅聲，我就好驚，因為我冇着衫，所以我就匿埋咗。天父問：邊個話你知你冇着衫㗎？難道你食咗我吩咐你唔准食嗰棵樹上嘅果實？亞當即刻推卸責任話：係你賜俾我嗰個女人，佢攞個果實俾我，我就食咗咯。天父轉向夏娃問：你做咗咩事啊？夏娃都推卸責任話：係條蛇呃我，所以我先食㗎咋。天父好傷心，因為佢哋唔聽話。天父雖然懲罰咗蛇、亞當同夏娃，但佢依然好愛佢哋，仲用獸皮整咗衫俾佢哋着。最後，亞當同夏娃被迫離開咗美麗嘅伊甸園。雖然生活變辛苦咗，但佢哋學識咗順服嘅重要性。